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牛蒡佢可以幫助身體排出多餘嘅毒素同埋濕氣啦，而且呢，佢仲有好強嘅消炎作用添噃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會用大概100個 gram 左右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牛蒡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黑糖佢有溫經化瘀、穩定子宮收縮嘅功效嘅，從而呢就有效咁樣舒緩月經期間因為子宮收縮引致嘅經痛啦，又或者係經血排出不暢引致嘅醉脹感噶喎。我會用10個 gram 嘅杞子嚟做返固本培元、滋陰養神嘅。甘草佢有緩解痛楚同埋舒緩藥性嘅功效啦。菊花呢，我就會用佢嚟穩定血壓嘅，預防因為月經期間血壓降低而導致嘅頭暈症狀啦。而玫瑰花佢有活血、止痛同埋舒緩情緒嘅功效嘅，所以呢，喺月經期間飲用玫瑰花茶可以有效地令經痛消失同埋放鬆身心噶喎。咁樣就唔使驚嚟 M 嘅時候個人會變得好猛整啦。咁以上嘅乾品呢，我就會將佢清洗3-4次嘅，將佢嘅塵埃同埋雜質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噶啦。咁我都會將呢一個茶嘅食譜呢寫喺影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茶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我今日呢就會用電子養生壺嚟煲呢一個茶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大概2 litre 左右嘅清水落個壺度啦。之後再將準備好嘅材料擺埋落嚟，就可以拎去煲噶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喎。咁呢，我就會喺煲滾咗啲水之後開始計時啦。煲佢20分鐘，熄咗火之後再用餘溫焗佢30分鐘嘅。哇，充滿花香味嘅茶煲好咗啦，睇下焦糖色嘅茶湯係咪好靚呢？呢個茶飲落呢，芳香撲鼻，仲帶住絲絲黑糖嘅甜蜜，暖暖地飲一杯落去，成身都會覺得好溫暖、好放鬆㗎。不如你都試下煲呢一個茶嚟飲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